頭先啊橙魚仔咧跳咗出嚟，可能我換水佢驚得滯，跟住咧跌咗落去喎，我執翻佢上嚟咧，跟住佢可能覺得出邊個世界好有趣咧，而家隻魚都爭住去跳上去啊！好驚佢跳咗出嚟，睇下我哋爭啲跳到，如果我冇風雨，佢會跳晒出嚟。所以其實啲魚係會溝通，我相信。初時淨係得阿橙魚仔跳出嚟，跟住而家個個都去試。嗱，又試下紅魚仔。嗱，綠色嗰隻又試。佢哋應該有溝通，佢話：誒出邊嘅世界好唔同㗎，但係咁佢會掛㗎。